有啲乜嘢嘅補充劑可以幫我哋增強抵抗力嘅呢？我係湯醫生，英國註冊嘅家庭醫生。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開始咗食啲乜嘢嘅補充劑。第一就係 Zinc Sun 呢隻補充劑，呢隻咧我買咗就15個 mg 嘅。咁喺食物方面，一啲高纖嘅食物咧就係有三文魚啦、生蠔啦，同埋一啲豆類啦，例如黃豆啊、鷹嘴豆啊、南瓜子，亦都係一啲高纖嘅食物嚟嘅。第二隻維他命咧就係維他命 D 啦。咁我哋喺英國咧，我哋其實都建議每個人咧，一到咗秋天同冬天咧，都起碼每日咧補充翻400個 IU，即係10個 UG 嘅維他命 D3 嘅。咁喺食物方面咧，高維他命 D 嘅食物啦，就第一就係魚類啦，例如三文魚啊、沙丁魚啊、鱒魚啊，呢啲魚都係高維他命 D。另外咧就係蛋黃同埋一啲菇類，例如蘑菇。一啲額外添加維他命 D 嘅食物，例如牛奶啊，同埋早餐嘅穀物。第三隻咧，我而家就開始做一啲綜合性嘅維他命啦，即 multivitamin，裡面就含有好多唔同嘅維他命啦，例如維他命 C，即係對我哋嘅免疫力都係好嘅。咁大家都可以考慮食下啲益生菌嘅。咁當然啦，提高我哋自己嘅免疫力咧，就由我哋嘅生活習慣度開始啦。咁我下條片咧都會同大家講下呢啲嘅良好生活習慣嘅。最後咧就係如果你係合乎規格去打呢個流感針同埋 Covid 針嘅話咧，咁我都建議大家去打啦。因為對一啲免疫力低或者患有長期疾病嘅人咧，染咗呢啲病毒咧就係有機會咧都幾嚴重嘅。